多謝主席。對於今次嘅整體撥款呢，我有2點嘅建議嘅。第一就係我哋希望政府可以要求翻，因為見到個推行服務嗰度咧都佔40%呢個咁大嘅比重啦。咁亦都係頭先局方都講咗，呢個係主要係俾承辦商去嘅一嚿錢嚟嘅。咁睇下可唔可以局方往後咧，或者專員往後咧，喺呢個承辦商呢個款項嘅合約入邊咧，都講明話，其實係應該要包含一個合適嘅變革管理，即係我哋講嘅 change management 嚇。咁從而可以令到成件事咧，唔係但係掟個項目出嚟就叫完咗，要一個 proper 嘅合適嘅一個嘅培訓，可以俾到我哋嘅員工，令到佢哋真係可以用到呢樣嘢。第二樣咧就係對於成個整體撥款咧，因為係一個幾大嘅數字，亦都牽涉到好多唔同嘅系統。咁所以咧，我哋頭先黃議員都講過啦。其實咧，成一件事咧就要有個好好嘅項目管理，唔係淨係 IT 咁簡單嚇。咁中間係要牽涉到頭先提及嘅 user experience， 即係一啲嘅用戶體驗呢一 part 好緊要，唔係做出嚟嘅效果竟然差過現時有嘅效果咧。咁我相信呢一啲嘅承辦商咧，甚至乎喺個 KPI 嗰度咧，我哋要 mark 翻嚇，會唔會係未至於 blacklist 咗佢啦，但係 not recommended。即係嘅個 vendor 以後未必係會繼續去用佢咧嚇，甚至乎佢哋嘅負責人嚇，因為佢哋可以改承辦商嘛嚇，佢改間公司名又係，咁呢啲嘅負責人可能都要落個黑名單嗰度咧嚇。咁因為即係數字辦反而應該要做翻多啲數據決策嘅管理啦，咁令到往後咧唔會話有一啲承辦商係只係用一個比較低價，但係有一個劣質嘅嘢做出嚟，導致到我哋唔能夠推動到我哋成個即係香港嘅數字化轉型向一個成功嘅方向咯嚇。咁花咗錢，大家都希望個效率更加好嘅。咁呢方面有少少嘅建議，唔該，多謝主席。好，2條問題，請Daniel 回答。多謝主席，多謝李議員嘅建議。咁其實咧的而且確嘅喺個撥款裡面有一個大嘅比額咧，我哋而家係即係會外判對承辦商啦。咁所以對於承辦商嗰個嘅要求或者我哋嘅管理咧，其實而家都係行之有效係有嘅。咁頭先特別要提到一個 change management 啦嚇，啲變革管理啦，或者係關於一啲training 嚇一啲訓練嗰方面啦。咁呢個其實係好重要嘅，即係譬如喺我哋今年啦喺政府裏面，我哋推行 AI 去推展去加落去政務嗰方面咧。呢個嘅變革管理，我哋一樣都要係由上而下咁做。咁如果承辦商嗰方面呢，我哋都要求佢哋喺個設計嗰方面，整個流程呢都要有一個流程上嘅變革，亦都要係牽涉嘅一啲人員嗰方面呢，都要有一啲嘅變革管理，再加一啲相關嘅培訓。咁呢啲我哋都一定會喺呢啲嘅合約裡面呢係需要加強。咁另外我哋其實有唔同嘅一啲叫做常備嘅一啲叫 standard offer agreement 啦嚇，我哋亦都會就住嗰啲嘅提供服務嘅供應商咧，我哋會睇住佢哋嗰個項目本身個發展啦，同埋佢哋個表現咁樣嚇。咁而啲表現嘅數據咧，我哋會係亦都會計分嘅，即係話喺再撥出一啲新嘅項目嗰陣時候咧，我哋會參考埋呢啲資料。咁我哋希望令到整個政府啦，用到呢啲咁樣嘅供應商嘅時間咧，能夠係有一個好嘅機制咁樣嚇。唔該。好，唔該。